一個8歲女童感染甲型流感死亡。女童星期3起發燒同埋咳嗽，星期4出現抽搐。女童當日到廣華醫院求醫，並且確診同埋入院，同日情況轉壞死亡。衛生防護中心話，女童冇接種今季嘅季節性流感疫苗，潛伏期內冇外遊，佢嘅家居接觸者冇病徵。中心正喺度調查個案。